哇！要眼望眼㗎。別高興，別自愛喎。唔係，佢哋話要估邊個真人綁架宣萱。哇！各位 AT 頻道嘅朋友，見到呢個畫面，係咪即刻有衝動想飛過嚟馬來西亞呢？冇錯，今次真係唔簡單，唔止係古天樂，連林峰同宣萱都一齊現身吉隆坡 Pavilion KL。不過大家要留意翻 ，AT 今次係用翻路人甲視角。講真一句，現場真係令人又興奮又抓狂。上一次就俾棵聖誕樹遮住，今次就輪到一堆馬擋到密密實實。普通觀眾想近距離見偶像一面，真係難過攞西經。大家等咗足足25年嘅尋秦記，原班人馬今日終於齊齊現身。呢個神級組合今次專程嚟到大馬慶祝電影票房突破1000萬，睇下現場人潮，氣氛可以話係相當誇張。究竟古仔林峰同宣萱喺現場有幾親吻？即刻跟住 AT 一齊睇下呢場難得嘅世紀同框。大鑊好靚仔啊！古老闆林峰、宣萱，後面嚟到馬來西亞，你可以入戲邊度都得，真係 OK， 好開心啊！嗱，今次嚟到馬來西亞啦，早前咧同3位咧做訪問啊嘛，咁就講咗國語馬來西亞文啊嘛，我都講翻一句嘅 Selamat datang ke Malaysia， Welcome to Malaysia， 歡迎嚟到馬來西亞咁樣。好，古老闆，恭喜晒，因為咧我哋喺首映嗰日就見到面傾過偈啦。咁我又話到話喺香港同埋馬來西亞嘅成績非常之好啦。咁而家終於嚟到馬來西亞，你心情係點先？心情就好似而家現場嘅觀眾咁澎湃啦，咁興奮。你哋開唔開心？嗱，早前啦，你自己就喺訪問當中有話到啦，咁而家拍咗好多唔同嘅版本㗎啦嘛。咁我亦都聽講過，好似你都準備緊一啲特別嘅嘢，要回饋翻啲影迷，係咪咁咧？有冇咁啊？有冇？定係你咁多版本會唔會出現㗎？其實都好，大家好想知喎。有啊，而家準備緊個加長版啊。咁有冇諗住幾時先可以同大家見面咧？我幾時要睇個票房咁啦？哦 ，OK， 咁你哋會繼續去支持先。好啦，好問阿峰啦 ，OK， 好大鑊喎，嚟到馬來西亞感覺又點樣咧？哇，好正啊！我未試過喺個商場，我覺得好似開緊演唱會咁嚟㗎。新朋友，哇！大家都好中意你。嗱，問下你啦，如果俾你帶一件現代科技翻去戰國時代啦，俾你去呢一個統一大業嘅話，你會帶乜嘢咧？咁樣？哇！我會帶乜嘢？我都係帶我嘅最愛航太褲啦。哇！一齊係嘛？係啦。OK。都成家人。哦，好啊！大家一齊翻去啊 ，OK。好啦，到宣萱你好啊，你可以講Selamat malam啦，而家。咪差唔多嘅。係喎，Selamat malam。耶！但係好想問宣萱啦，你自己今次嚟到馬來西亞感覺又如何先？哇，其實冇諗過上一次見你，好似大家仲講緊話，好似希望票房好，我哋可以過嚟借票，咁一聲我哋就過咗嚟啦。哇！我都覺得好開心喎，好神奇，即刻終於嚟到馬來西亞嚟借票啦咁樣。但係問翻你轉頭啦，如果烏廷芳啦，咁生活喺今日呢個時代啦，你覺得佢會係事業型嘅女生啦，一個戀愛腦啦，定係兩者都 OK 兼顧得到咧？我一定唔係一個戀愛腦，我覺得佢，因為佢都打得㗎嘛，咁我覺得嚟到呢個世界見到咁多嘢咧，我覺得佢會好好奇，想出去發掘多啲唔同嘅嘢。咁你仲可唔可以咧接受到同阿唐青 share 何少龍㗎？可以係嘛？咁因為已經發生咗㗎啦嘛，係啊，所以嚟到呢度會繼續嘅。一齊開開心心最重要。會唔會識第二個人唔知啦。做咗個豉油啦。出去，佢問媽咪要做乜嘢咁？好 Kevin， 咁你係咪第一次嚟馬來西亞同大家見面咧？咁樣冇錯。OK， 咁你今次嚟到馬來西亞心情又如何咧？哇！好緊張，好澎湃啊！係，我準備咗一句叫 Selamat datang。哦 OK 啊。阿帕及嘛？阿不及啊，仲有咧？Saya cinta padamu。哇！好好犀利啊！好似係我愛你咁解，哇！好叻啊咁樣。嗱，問翻你轉頭啦 OK， 嗱，當你自己知道咧，你嘅爹哋咧係現代人啦，你娘親咧係古代人啦，身為小朋友嘅你咧，個心情係點樣嘅？見到心情好複雜，係成日俾隔離村啲朋友笑我，但係唔緊要，有阿爹阿媽嘅愛，係好彩我都
嗰啲我都好似而家現場所謂咁澎湃係嘛？係咪咁澎湃啊大家？好啦，嗱當然啦，今日4位嚟到現場咧，除咗同我哋傾偈之外咧，嗱早前咧主辦單位咧網上咧就收集咗一啲意見嘅，佢哋話到咧就希望可以你哋4位實現佢哋嘅夢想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啱啱咧就抽中咗3位朋友幸運嘅朋友嚟到呢度，然之後佢哋咧就要去抽呢一個心願嘅上上籤。當我哋抽完之後咧，有花數喎！嚟！嗱，抽完之後咧，你哋4位咧就可能要代表嚟幫佢哋完成呢個夢想嘅，咁樣好唔好？好，嚟，我哋3位，later we are going to show this one, OK？嚟，一齊抽好唔好？一齊抽，係3位抽啊！求籤啊！係求籤啊！你冇講話邊個唱啊嘛？得。OK 好。阿仔，你講唱。唔係，大家聽過我哋唱啊嘛，但係未聽過你唱啊嘛。你唔會唔識唱啊嘛？唔係你過嚟，你呢度，你企過嚟，你企過嚟。你唱一句，我唱一句。你對住佢唱。係啦。哇！呢個係咪真係可以令到大家心上一齊唱喎？你得唔得啊 ？OK。好嚟。聽一句。唔係對合唱要企近啲㗎。要企近啲。要眼望眼㗎。企近啲。係啦，心眼望眼㗎。Hello。佢喺新加坡專登飛過嚟嘅。係咪啊？係。Welcome to Malaysia。好啦，你哋。我哋唱咩啊？我就唔好記。春秋冬至同天地浩靈，天明，誰能改轉那溫情？我哋唱別高興啦。別高興，別以為始終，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我認蹤。下一世，別以為最高就別要到，一齊，天最高。好冧啊真係 ，thank you 唔該晒。好，咁成績咁好啦，咁樣其實睇翻轉頭，之前訪問就話好辛苦咁樣，其實而家睇翻你啲感覺又點樣咧？你講拍攝好係啊，拍攝值唔值得啊？你覺得自己都？我絕對值得。係。我唔算辛苦嘅，係佢哋辛苦啲。你想唔想辛苦啲一次啲？咁如果唔介意㗎。係啊嘛。係啊，我哋翻去都繼續做宣傳，都會繼續辛苦啊。總之佢哋叫我做我就做㗎啦。OK，好好誒，再嚟馬來西亞咯，成日都嚟啦。我哋又 reach 咗一個票房，我哋再嚟。好啊，咁樣嗰個版咧，自己真係因為頭先講咧有好多唔同版本啦。你除咗聽講好似剪接啊，聽講啦嚇 ，OK，剪接第一個加長版之外咧，其他版會唔會都會同大家見面嘅咧？又，你會唔會想要咧？係有加長版嘅，淨係加長版嘅啫，係冇其他版嘅，唔會有其他版㗎啦咁樣。使唔使我拍一個串再俾人綁架？俾邊個綁架先？你中意啊？你哋想俾宣傳俾邊個綁架先？邊個話？估邊個喎？項少龍講咗㗎喎，已經綁架佢啦。講咗。唔係，佢哋話要估邊個真人綁架宣傳。哇！佢已經成日虐待我㗎咯喎。但係我感覺上你好似好 enjoy 同開心喎。係啦，佢幾無奈個樣。阿峰再次同古老闆合作啦，咁樣除咗電影當中之外咧，今次又去好多唔同地方啊嘛，咁樣。咁你喺古老闆身上咧，有冇發掘到啲乜嘢你係覺得值得學習嘅咧？咁樣。哇！發掘咗20幾年喎，不停都發掘唔完嘅。即係例如咧，譬如佢嘅幽默感啦 ，OK，係啦，即係大家最近有啲網絡嘅平台都知道佢其實真身係非常之幽默㗎啦。係啦，呢個先係真正嘅佢咯。係睇到影片好鬼 Q 啊！你真係 OK。咁但係20年前同埋而家，你覺得佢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？冇分別啊，一樣都係咁型咯。哇！呢一句冇辦法，呢個係。真係大家都咁型係咪 ？OK。跟住咧你自己本身啦，因為你算係新加入呢個電影㗎嘛，咁樣你自己再同呢3位前輩合作咧，感覺又點樣咧？
再堂我哋第一次同佢哋生活。係啦，第一次同佢哋合作係新奇、好玩又有趣又刺激。係學習到嘅嘢就唔講啦，但係多謝嘅説話反而要講。多謝你哋俾到機會我一齊同你哋喺尋秦記，大家一定一齊玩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聽到都覺得好感動，佢真係一個好特別嘅人。因為之前咧訪問阿峰嘅時候咧，佢都好多謝老闆，村圈都係咪先？大家合作無間啊嘛。咁希望啦，咁我哋呢個尋秦嘅電影咧喺馬來西亞依然上映當中嘅，咁大家記得繼續支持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當然啦，新年嘞喎，我哋有啲儀式咧要進行嘅。嗱，我哋請兩位嚟到旁邊呢度，因為呢度有一對對聯嘅，咁你哋咧就要揭開個對聯，然之後睇下個對聯。睇到冇？係啦，好，所有嘅媒體朋友，準備好未？3、2、1，噔，尋秦記輝映大馬賀新歲，百福臨門票房再創高峰，好啦，4位企埋一齊，我哋將同一對聯影張大合照先，好唔好？好啦，今次影片就嚟到呢度。雖然今日現場俾啲馬遮到謝晒皮，但能夠親眼見到古天樂、林峰同孫圈同卡，講真，點都算係值翻晒。喺呢度，我都要衷心多謝每一位訂閱 AT 頻道嘅朋友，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。正正因為有你哋 ，YouTube 先會送咗呢頂新帽俾我戴落去。係咪即刻醒神晒？之後仲會有更多活動 ，AT 一樣會繼續衝去現場，同大家直擊第一手畫面。影片到此結束，我哋下期再見。